誰為愛世人願捨身？這禮物化作活存的心靈，幸福是接受和活出這禮物的真諦，教我學習愛到痛時就如遇見主。人一生最如緊，豔陽縱使多耀眼，如若沒愛，彷彿天空阻隔了光線的障紋。請潔淨我心眼，長留着愛的恩泉，清澈璀璨。大家好，無論我哋嚟自點樣嘅家庭背景，相信都會遇過父母子女或者係夫妻之間家人相處當中唔同嘅問題。喺面對呢啲考驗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去處理呢？而天主教嘅家庭，當佢哋面對呢啲考驗嘅時候，處理嘅方式亦有冇唔同呢？我哋今日好榮幸邀請到嚟自香港嘅婚姻及家庭治療師梁敬之先生 Anthony 接受我哋嘅訪問。Anthony 你好。你好，Monique。我知道你成為一個婚姻及家庭治療師之前呢，你係從事工程嘅行業超過30年嘅喎。咁其實係有啲乜嘢令你去有咁大工作上嗰咁大嘅轉變呢？其實喺做工程之前呢，我仲教過書嘅。係啊，咁我都即係做過唔同嘅行業嘅。咁就不過喺做工程真係做咗30幾年啦。咁但係其實咧就係我從來都唔中意做工程。哦，係啊，點解咧？只不過因為我讀中學嗰陣時候，爸爸媽媽又唔識啦，咁我就揀中學啦，咁又冇人，咁啊自己填啦，咁啊見到我屋企嘅對面馬路咧有間學校，咁啊嗰間，咁原來嗰間係工業嘅中學，咁所以就從此就行咗工業啊或者工程呢邊，咁但係其實我完全係唔中意。有一日有個朋友同我講話，阿 Anthony， 原來我有成3年冇見過你笑過啦，咁我嚇，咁我先至開始發覺，咦，原來我係好焦慮啦，好經常發噩夢啦。原來後來就被睇醫生啦，咁啊就判斷為有抑鬱症啦，可能我要生活上有啲改變。咁有咩改變咧？咁最好就係學啲嘢啦，讀下書啦嚇。咁讀乜先得㗎？咁揾下冇興趣。咁後來我太太就不如幫你揀下啦。咁見到個叫婚姻及家庭治療嘅課程，咁係乜嘢咧？唔知。不過見到家庭2個字喎。咁後來就報咗名啦。咁啊開始攻讀。咁後來最大嘅得著就係當我上嗰啲堂嗰陣時候咧，我哋就需要將我哋上堂就擺喺自己家庭睇翻我自己先，即係唔好諗其他人咧，講自己先。咁我開始發覺原來我嘅抑鬱症咧係同即係我嘅工作啦，同我所生活嘅態度啦、安排啦、家庭嘅生活啦，咁原來好有關係。所以第一件事就即係自己得益好多啦。咁我哋就覺得就係好開心。咦，原來有啲出路喎咁樣。咁其中一個出路咧就係話。就係呢份工作其實真係好唔適合我，而我亦都花得太多時間喺工作度。嗰陣時我係一日都係起碼做15-16個鐘頭，我冇乜時間陪我啲屋企人啦，亦都冇乜時間俾我自己啦，更加冇乜時間俾天主啦。我想問下你關於你嘅信仰嗰方面喎，你係咪好細個已經係領洗作為一個天主教徒嘅咧？係啊，我自細領洗嘅。其實我有3兄弟，其實就係因為我嫲嫲咧，就以前喺一間天主教嘅中學裏邊做校工，咁啊，因為麵粉教友啦，想攞多啲救濟品，咁所以就揾咗我媽媽啦，同埋我哋幾兄弟咧就一齊領洗啦。所以我哋屋企亦都冇自細亦都冇宗教嘅培育，我2個細佬都冇返教會，咁我就覺得即係唔知一份好似要交代咁嘅心啊，即係收得人哋咁多恩惠，咁都要起碼有一個返聖堂都應該嘅。咁我係用個咁自細，所以我就咁樣翻去。咁其實我真係翻聖堂係喺翻聖堂喺信仰上邊開始去努力咧，都係18、19歲，係我自己一個決定嚟。點解咧？死亡啦，死亡啦。因為我自細係即係被判斷養唔大嘅，係啊。咁所以對於死亡，我本身都係一個好大嘅經驗啦，即係或者係恐懼又好啦嚇咁，所以我覺得即係人生都真係要好努力
去尋求一個出路啦。咁我諗呢啲問題生老病死係每個人都會經驗到，亦都會諗㗎嚇。係啊。咁我就開始，亦都喺嗰度我認識咗我太太啦嚇，即係嗰度我哋以前係同一個歌詠團嚇，歌詠團咁，所以就我哋係公教婚姻兩個結婚一齊咁樣，咁就所以我太太係亦都一個好熱心嘅教友，佢基本上佢每朝早都上嚟撒，然後先至翻工或者翻學咁亦都真係好多謝佢嘅嚇。講到你個太太係一個好虔誠嘅天主教徒啦，其實嗰樣佢嘅宗教信仰係點樣影響到你，或者影響到你同佢之間兩個人溝通、兩個人相處嘅方式咧？有一個笑話，我同我太太咧兩個嘅性格都強㗎，好多嘅自己嘅意見嘅。咁我哋嗰陣時結婚，我哋就話到底邊一個係一家之主咧？咁唔使講，我梗係話我啦。咁佢亦都唔會示弱啦嚇。咁到撚尾，我哋選擇咗咧就係基督君王節結婚。因為我哋話咧，基督先至係我哋一家之主。Very good。唔好拗啦，唔好拗啦。咁就所以我諗係一個公教婚姻嘅家庭就係即係以天主以耶穌基督為我哋嘅一家之主。咁呢個好重要嚇，因為無論個取向啦，無論喺日常我哋生活嘅安排啦，其實我哋作為一對父母係我哋對於我哋仔女嘅教養啦，我哋生活上嘅安排啦、取向啦，係咪返聖堂啦、聖堂嘅活動啦、團體啦，咁係完全係由一對夫婦自己去營造呢個咁樣嘅環境㗎嘛。咁所以如果大家能夠有共同嘅信仰，亦都係同樣嘅投入咧，咁就好重要啦，係咪啊？嗱，咁夫妻之間，你講過呢個信仰係一個作一個同樣嘅信仰嘅基礎係好緊要啦。咁喺同子女之間咧，父母喺呢個信仰培育之間係扮演一個咩嘅角色咧？其實唔淨止講信仰嘅培育，其實所有嘅培育都係父母做主導㗎。舉個例子係父母選擇入咩學校㗎嘛？嗱，其實咧，我舉個例子啦嚇。如果譬如話父母話，我幫我仔女揀最好嘅學校，我都係為佢好嘅啫。或者甚至乎我知道喺加拿大好多都係移民嘅家庭，好多父母都話我為我仔女好，我先移民嘅啫。咁其實係我哋已經作為父母係幫咗仔女做咗決定嘅喎。係嚇，雖然我哋話為佢哋，但係其實個決定係我嘅。佢哋有權有都冇乜權去講話反對或者唔反對。當佢有時好細個嗰陣時候。咁所以變咗，其實就係父母自己本身嘅價值觀去點睇法咧，就直接影響咗佢哋嘅仔女。所以其實我哋話，當我哋幫細路仔揀學校嗰陣時候，某程度上邊我自己個睇法就係佢哋唔係為佢哋仔女揀學校，其實係個父母自己反省，就係做我信邊一套，係我嘅價值觀係啲乜嘢。咁所以呢個就係如果我哋父母對自己嘅信仰係好清晰，亦都好一致嗰陣時候咧，我哋就能夠有一個好好嘅，我哋係咪一齊去培養仔女嘅信仰？嗱，咁你講到喺呢個青少年嘅信仰培育方面咧，喺屋企父母係扮演一個好緊要嘅角色啦。嗱，咁我知道咧，而家呢個社會咧有一個現象，就係好多青少年咧，佢哋到長大之後咧，佢哋會慢慢咁樣離開教會，唔再返教堂啊。咁呢一個情況究竟係有幾嚴重，同埋究竟點解會有啲咁嘅嘢發生咧？其實咧睇返好多嘅調查報告咧。其實有好多嘅教友咧，一生裏邊咧，係曾經有一段時間離開教會嘅。呢個唔係少見㗎嚇。即係可能我哋基於可能生活上嘅安排啦，可能我去到某個地方工作係好少聖堂啦，又或者調翻轉我對於信仰嘅疑惑啦嚇。咁呢個好常見啫嚇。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咧，我哋睇翻啲調查報告咧，就係原來青少年咧喺美國咧，佢哋離開教會咧，原來同佢哋嘅家庭關係好有絕大部分嘅關係。哦，係咩？係啊，因為調翻轉就係譬如話，當我哋嘅家庭關係唔好嗰陣時候，啲細路仔就會用翻聖堂作為一種武器，就係你要我翻，我就偏偏唔翻。哦，好似鬥氣咁樣。係啦。咁所以變咗有個年青人咧，佢講得好好，就係喺香港喺香港，佢話咧我好尊重我爸爸媽媽，亦都好欣賞爸爸媽媽喺外邊喺屋企裏邊
出邊嘅成就，我好尊重佢哋，或者我好欣賞佢哋。但係其實喺屋企裏邊咧，我哋好少傾偈。所以我嘅家庭關係係我信仰嘅絆腳石。所以其實家庭關係原來係我哋培育一個我哋嘅信仰嘅其中一個好重要。你諗一諗就係，其實如果我哋關係好，我會聽你講；我哋關係唔好，我唔會聽你講。我哋會搞對抗，係咪？咁仲有第二樣嘢就係話，其實如果我睇唔到爸爸媽媽喺信仰上面真係實實際際嘅，咁我點解會信呢？咁第三咧就係話，其實我諗我哋對我哋嘅信仰咧冇深化到，即係嗰個係一個外表嘅信仰，但係我冇將呢種信仰成為咗我嘅信仰。咁所以當我可能離開咗爸爸媽媽，可能爸爸媽媽對我嘅所謂控制力少咗嗰陣時候，咁我咪唔會返咯。其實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其實青少年咧，或者係其實我哋每段關係都一樣嘅，就係我哋需要朋友啦。青少年好需要朋友。我會覺得如果做父母咧，就係想幫手令到細路仔返聖堂咧，其中有一樣嘢佢要做，就係佢需要咧令到佢哋仔女喺聖堂裏邊交到朋友。有一個家庭咧，佢嚟揾我就係因為咧，佢話佢嘅仔女咧要轉去基督教啦，咁啊就哇即係好嬲啦，搞到好大件事啦。咁我就問個青少年，我話係咪因為冇朋友喺聖堂？佢話係啊，因為冇朋友。但係我啲同學全部晒基督教啦，咁我咪去。咁喺青少年嚟講好重要，基本上。所以有一日啦，當我發現我個女，我兩個仔，我有3個啦嚇。咁大嗰2個就係開始喺聖堂裏邊有佢自己嘅朋友，咁我得啦。佢哋會開始去建立佢嗰度啦。咁喺教會嘅團體，你覺得佢哋扮演一個咩角色？佢哋又可以點樣幫到手呢？我諗呢，而家好多教會嘅團體呢，我自己覺得比較可惜嘅呢，就係主要係集中喺事務上啦、工作啦、唱歌啦、派傳單啦、探訪啦咁。但我諗其實如果呢個團體係能夠自己可以喺信仰上嘅培育啦，能夠一齊以基督嘅福音去生活呢種咁嘅經驗咧，咁就好唔一樣。因為佢哋真係變成一個生活嘅團體，唔係淨係事務性要做嘅嚇。如果唔係堂區點樣嘅運作咧？咁但係最重要就係培育自己，同埋咧能夠成為一個團體啦。咁我諗呢個你其實團體生活係得嘅。有啲人話唔得嘅，但我覺得係得嘅，因為咧我自己本身經驗就係我好年輕嗰陣時候已經係歌詠團啦。到我結婚之後就好快就同一班夫婦經常聚會啦嚇。咁透過同佢哋就因為我哋好後生就參加，咁所以咧就年紀大嗰啲就講分享經驗嗰陣時候咧，我哋好快就喺佢身上學咗好多，知道10年之後、20年之後我就會經歷呢啲嘢啦。咁我喺佢哋身上學咗好多嘢。咁所以其實團體生活係可行嘅。不過問題就係我哋願唔願意去投資，其實好多嘢都係講緊你投唔投資嗰樣嘢啫。你唔投資嗰樣嘢，嗰樣嘢咪冇咯。培養信仰唔淨止係教理上啦，我諗係行為上啦、生活上啦，係整個生活態度咧係一個好重要。我舉一個例子啦，好嘛？我有一次當我喺抑鬱症嘅時候咧，就係有一朝早咧，我係一齊翻工，我同我太太一齊翻工。咁咧就有一日咧，就嗰度 lift 門咧就打開咗，咁但係我入唔到 lift，因為我成個人僵咗，因為我已經驚到僵咗。咁我太太就知道我即係出事啦，咁我太太咧就捉住我隻手嚇，我諗佢講咗我人生裏邊我覺得好重要嘅一句説話，佢話唔好諗咁多啦，今日全心倚賴天主，睇下天主喺你生，跟住今晚翻嚟同我分享一下，今日天主喺你身上行咗咩大事。嗱，咁我諗呢個係一個好信仰。當你好驚，當我哋每朝早起身死啦，今日都唔知返公司會發生咩事，或者係作為一個家長都唔知今日會有啲咩事發生。但係我諗我哋如果能夠有一個全心倚賴天主嗰個咁樣嘅精神、咁樣嘅信仰，而我哋相信天主會喺我哋身上行大事，今晚返嚟一家人一齊分享下，呢個咪我哋嘅信仰咯。咁當時我一個好長嘅時間就我揸車咧，就係揸車要揸大約45分鐘嘅車程返公司。其實我係想自殺㗎。我諗住嗱，如果我撞埋咧，咁我就唔使翻工啦嚇。我撞咗咁我唔使做啦。咁所以其實我每一日揸車咧，我就會好驚就係死啦！我今日倚賴天主生活咧，因為倚賴我自己生活咧咁。所以其實作為教友係你每一日你要決定做一個選擇，你今日倚唔倚賴天主而生活？呢個係每一個教友好實實在在嘅每一日嘅決定嚟嘅。
佢唔係一個空談，所以為我嚟講，信仰唔係好啲同唔好啲嘅，唔係生活得好啲或者唔好啲，而係生死攸關。我可唔可以咁樣講？緊要。所以信仰係一件好嚴肅嘅事嚟㗎。嗯。即係唔係我都唔係聖誕節去唱兩首聖歌，或者係今日即係可能星期日去下聖堂係即係著得靚一啲，或者係莊重一啲。我諗固然係嗰啲係真嘅，但係最重要就係平凡嘅每一日，我哋係咪真係依賴天主而生活？呢個先至係教友嘅最重要嘅一個生活。我都好認同。嗱，咁講翻你2007年嗰陣時患咗你嘅抑鬱症啦，咁我想問下你有關於你嗰陣時同天主嘅關係，同埋之後經歷咗呢個難關之後，你同天主嘅關係有冇改變到呢？而當中你嘅信仰亦都有點樣幫助到你或者影響咗你呢？2007年我諗或者之前呢，即係我同天主嘅關係極度惡劣嘅。惡劣得好緊要，因為點解呢？就係我同天主係鬧交鬧到即係簡直即係兩個喺度搏鬥啦。我諗如果喺舊約裏邊就係雅各伯同天主搏鬥咧，其實我相信應該每一個基督徒都應該有同天主搏鬥呢個經驗，係咪啊？雅各伯喺舊約裏邊同天主喺度搏鬥，因為當我對我嘅生活係好唔滿意，我覺得咁樣落去唔掂嗰陣時候咧，咁我就誇下海口，我就同天主講話你講一句，我做乜都得，你講一句得啦，咁大家係唔會答我啦，咁我就會一路冇答案啦，咁我見唔同嘅神師，參加唔同嘅活動，點樣學祈禱，咁佢都冇答案啦，我就好嬲佢，我覺得佢冇理到我，佢知道我好凄涼，但係佢冇理到我。咁有一個神父就同我講過Anthony 你放低啦，你放低咧就天主嘅意思就自然會出現啦。咁我話你廢話嚟啦咁樣嚇。總之我覺得佢係唔存在，佢冇回答我。咁就同佢講好惡劣，好惡劣啦。咁就直到我抑鬱症嗰陣時候咧，我就會覺得你更加冇理我即係好似就係約納先知喺個大魚個肚裏邊咁樣即係。咁即係當我去到自己完全冇能力嗰陣時候，我食咗藥或者我冇辦法唔慢落嚟嘅，我翻唔到工唔慢落嚟。咁而且我乜都冇晒啦，因為我以前係用我嘅工作能力我嘅表現去得到人哋賞識。而家連呢都冇埋，因為我再唔能夠再去有一個好嘅表現。咁即係我乜都冇晒啦。咁以前所依賴嘅能力一切嘅嘢冇晒嗰陣時候。咁我就問我仲剩低啲乜嘢咧？咁天主又唔存在啦！哇！咁即係我都唔知自己做乜。你會覺得好似好無助，好似跌咗落去谷底咁咯。係。咁但係因為基於係咁嗰陣時候咧，咁就開始會問翻一個最基本問題。咁到底乜嘢係我嘅信仰啊？以前啲人係喜歡我，因為我工作表現好。但我後來發現就係話，如果當我工作嘅能力冇咗嗰陣時候，咁啲人唔會再中意同我一齊工作，因為我只係累人哋，我唔係幫到人。咁我就會發覺就係。原來嗰陣時，我發覺天主仍然愛我。咁要說係天主愛我，唔係因為愛我其他嘅嘢。咁當然我諗喺我猶豫嗰陣時候，我諗我太太係同埋3個細路不斷嘅支持啦，幫我祈禱啦。我太太亦都不斷問到底你嘅信仰係點。咁所以我反而過完之後咧，我覺得嗰段係我一個好黑暗嘅時間。但係如果我而家講翻我自己，我唔可以唔提嗰段唔黑暗嗰段咁。原來而家調翻轉睇就係嗰段咁低落嘅時候係我嘅黃金時間，因為如果冇嗰段時間，我唔會有今日。我而家開始一個全新嘅生活方式啦，冇穩定嘅收入啦，今日唔知聽日事啦，可能去到中國一啲農村嘅工作，突然間講話冇水冇電，突然間噗一聲乜都冇晒，係可以啲嘢係唔係你所計劃嘅，咁我就發覺咦越嚟越輕鬆，就係天主喺度嘅，天主喺度嘅。呢個變咗唔係我嘅信仰嘅理念，係我信仰嘅實在嘅經驗。呢個亦都係我哋屋企嘅實在經驗。咁我諗，所以如果培育細路仔嘅信仰，固然我哋要俾教你點樣為之咩叫天主聖三，我哋嘅禮儀係點樣？呢個係需要。不過最重要嘅就係其實每一個人係需要必須同天主有一個實實在在嘅一個經驗，係佢哋相處嘅經驗。呢個先至成為佢自己嘅天主，唔係教會嘅天主。佢固然係教會嘅天主，不過最重要就係佢係我嘅天主。呢個係好重要。
嗱，咁 Anthony，我想問下你咧，一個家庭當中咧擁有同一個信仰咧，其實呢樣嘢係緊唔緊要，或者係點樣可以幫助到家人之間相處或者解決問題嘅咧？好重要，因為我諗如果有共同嘅信仰，我諗我哋有共同嘅理念啦，有共同嘅一個天主啦嚇，咁我哋嘅生活方向咧好清晰嚇，一齊行，呢個重要㗎。如果唔係咧，就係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家人嘅分歧咧，唔在於我哋嘅行為，係在於我哋嘅價值觀，係咪啊？邊樣行先，邊樣行後，呢個我諗係重要。咁所以變咗，如果當我哋能夠喺信仰嘅培育啦、下一代啦，我哋選擇我哋嘅生活方式啦，好似頭先話我講轉工啦，咁如果大家有同一個理念，或者我哋知道後邊點解咧，咁就爭好遠啦。我哋知道做緊乜，同埋如果我哋喺信仰角度嚟講，嗱頭先我哋講話啊，我轉工或者咁，好似係我哋一般人用我哋人性嘅問題。但係如果我哋話，咦，原來爸爸轉工就好似我轉工。其他仔女有佢自己嘅發展。如果我哋話，咦喺信仰角度去睇，呢個係天主對我哋呢個家庭嘅一個召叫，係我哋唔係對我嘅召叫，係對我哋呢個家庭嘅一個召叫，係我哋整個家庭一齊用咁樣嘅生活方式去生活，去服務教會，去做嘢嘅時候咧，咁成個嗰個睇嘢嗰個角度係唔一樣。所以梵蒂岡第二次大公會議佢講咩就係話，佢話家庭教會啊嘛。家庭就係一個教會嚇，或者教會嘅家庭。咁其實我哋最重要就係作為家長或者公教婚姻係咩意思？我哋要建立一個家庭嘅教會，我哋就係一個教會嚇。咁所以就我哋能夠用一個信仰角度，就係而家天主係要我哋呢個家庭做呢樣嘢嗰陣時候，咁就好唔一樣。唔係要我轉工，係要我哋呢個家庭用喺而家呢一刻用呢個咁樣嘅方式去回應佢嘅召叫，而俾佢去做嘢，咁就好唔一樣。係嘛？係。當我哋揀學校啦。當我哋點樣去處理嗰陣時候咧，信仰都係我哋個好重要嘅群。咁我兩個大嘅咧喺信仰上邊咧就冇乜嘢太大嘅掙扎。佢哋好容易就接受咗天主教嘅信仰。其實我最細個仔咧就都好容易，不過咧佢就有挑戰啦。我講係挑戰啦，就係因為佢咧就係佢話咧，我哋有自由意志啊，我要用我自己嘅生活方式。我信有個天主。不過就我要用我自己嘅生活方式生活咗先。點解天主咁唔公平？佢俾咗份咁好嘅信仰俾我，咁其他啲冇信仰嗰啲點啊？我而家要同嗰啲冇信仰嘅人一齊生活，證明俾得我哋生活得好好嘅。如果我需要時去到我真係絕路嗰陣時候咧，我先至揾天主啦。其實唔錯嘅噃。我係擁有一個好緊要嘅使命，我覺得。原來我哋發覺咧，佢哋話咧喺個調查報告裏邊嘅話咧，原來有一啲人咧，佢離開教會咧。唔等於佢冇信仰喎，佢可能對信仰嗰種認真嘅態度咧，係真係呢個教會對我係使我失望。佢可能對信仰嘅追尋嗰種嘅力度咧，或者嗰種認真程度，完全唔少於翻聖堂嘅人喎。因為我哋翻聖堂唔等於有成我哋嘅信仰㗎，係咪啊？咁我諗佢開始而家就喺度掙扎緊，到底呢個係咪我信仰，係咪我要翻聖堂？咁我諗呢個係為佢嚟講一個佢同天主打交咯。我諗話每一個人都要同天主有個搏鬥嘅時候。我諗將來如果佢能夠喺呢個咁樣嘅迷惑裏邊去揾到條出路，我諗將來佢嘅信仰會好紮實。我有一次家庭嘅對話咧，我覺得係好奇妙。咁有一次就係我哋一家人咧，我哋都有一家人祈禱嘅時間嘅祈禱嘅時間或者傾偈嘅時間咁。咁有一次咧就係我個女啦，大女就講話，我睇咗篇文章。就講信仰啦，就係講呢個信德同埋咁講。咁我最細個仔就講佢話：啲人有信仰都係為嗰5分嘅啫。你估佢真係要為信仰咩？你睇佢哋攞到5分之後，啲細路仔入咗中學就走㗎啦咁樣。咁咧就第二個仔就講話其實咧就咧信仰一定要講邏輯冇邏輯嘅信仰咧就係迷信啊咁樣咁啊講完之後，咁到我太太咧就講佢話：其實信仰咧係一種恩賜。係一份禮物，唔係你要有就有，係天主俾你。我就覺得好美妙，因為其實原來每一個人佢對於信仰嘅理解係符合佢哋嘅年紀。係啊，當你去到50零歲，你就會發覺信仰唔係你話你要就有，唔係講邏輯要。不過原來發覺原來信仰係一個恩賜。咁所以其實如果每一個人喺佢人生唔同嘅階段、唔同嘅年紀，佢對信仰嘅睇法其實會改變嘅。咁只要符合佢嗰個信仰，佢嘅信仰符合佢嘅年紀，符合佢嘅人生嘅歷程，呢個就係最美妙一刻。
咁你發覺原來人係喺度不斷變緊，即係話人有成長嘅可能，信仰有成長嘅可能咯。Anthony，咁我哋下一集再去傾下，以你天主教嘅信仰點樣去配合你家庭治療師呢一個工作，而當中又有啲咩衝突嘅咧？好冇？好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梁敬之先生擁有豐富婚姻同埋家庭治療嘅經驗。未結婚到佢啱結婚，到有結婚先至有第一個 BB， 開始讀小學，細路仔讀中學，仔女已經結婚離開屋企，到我哋晚年，其實婚姻係一個過程。喺呢個過程裏邊呢，我哋有唔同嘅挑戰。應該點樣維繫美滿嘅婚姻，又能夠好好教育子女呢？請大家唔好錯過呢一個星期嘅愛常傳。睇完呢一集愛常傳，如果你想分享你嘅感受或者故事，歡迎你打我哋嘅熱線電話同我哋傾下。我哋下個星期同樣時間再見，天主保佑。